好，咁我哋咧講一下我哋TPR Local LM 個 server solution 嘅。咁我哋可以之前 upload 咗啲文件啦，咁跟住咧就咧係啦，跟住咧問個 AI server 啦，想揾一個有大學學位嘅，同埋想揾一個做工作係要做 SA。係啦，咁佢就會咧根據你嘅 requirement 咧，係啦，可以揾到出嚟啦。